好啦，今日同大家繼續講下《人生使用說明書》第二集。人活着為什麼？開悟。咁開悟係一個突破嚟嘅。咁人生嘅意義係乜嘢呢？咁好多人咧都話飲飲食食啊，開心快樂過一個人生咁樣。咁但係途中咧，你又會遇到好多困難啊，有好多煩惱啊，起起跌跌啊咁樣。咁究竟我嚟做乜嘢嘅咧？係咪因為財富，揾更加多財富，揾更加多地位？有呢個人哋識啊，好出名啊咁樣咧咁樣。咁啊，其實咧乜嘢定義都冇乜所謂。人生咧最慘就係唔能夠自己定義自己想要嘅嘢。其實追求每一樣嘢都可以啊，最緊要就係唔係違背你自己想嘅目標啊。冇目標都係一個目標嚟喎，唔好以為一定要有目標。點解咧？因為好喺開悟嘅狀態之下咧，你最終終極嘅答案咧，就會發現成個係一個遊戲嚟。人生其實係一個遊戲嚟，你一定要當遊戲咁玩。好啦，遊戲咧係咪我哋要攞啲嘢翻屋企咧？係咪要獎品攞翻去咧？咁樣咁可以咁講啦，即係如果係開悟嘅話咧，你會覺得所有實物物質上面你掂到嘅嘢都係虛幻。越多物質係咪越好咧？咁樣嗱，冇物質你會覺得好慘啦，好唔舒服啦，住得唔舒服，又冇靚衫着，又冇名牌，你會有啲遺憾。但係呢個遺憾並唔係你嘅目標喎。嗱，千祈唔好咧將呢樣嘢咧變成呢個目標。點解咧？你獲得一啲物質上嘅嘢咧，就好似遊戲裏邊你攞咗個獎杯，你係咪要呢個獎杯先開心咧？你係咪呢個獎杯先認同你自己嘅價值咧？咁呢啲係好可悲嘅。咁所以人生說明書咧第二集我想講就係唔好將呢個普世價值啊，所謂大部分人都普世價值係乜嘢啊？而家大部分人普世價值係咩咧？就係財富。而唔好將呢個咧當做你目標啊！嗱，點解咧？嗱，呢個普世價值係非常之扭曲嘅，可以咁講。好啦，扭曲到咩情況咧？譬如好似你踢波好叻，好開心，你好 enjoy 踢波呢個過程。咁好啦，而家嘅普世價值係咩咧？係財富，亦都唔係咧呢件事嘅本質嚟嘅。嗱，踢波本質就係做運動啦，開心啦，同一班人玩啦咁樣。但係若果你變咗，如果你踢波係足球明星嘅，揾幾千萬一年，啲人會追捧呢樣嘢，覺得哇你好叻喎，你有成就喎，你有價值喎咁樣。咁呢個就係你個價值嘅定義啊！啲人會攞錢為價值嘅定義，其實係好無謂。咁你踢波都係一個開心啦。如果你做到你多數中意做嘅嘢，咁其實已經成功咗㗎咯。呢個喺你嘅定義之中，我享受呢個行為，呢個設計。咁你咪係人生說明書裏邊你做咗你想做嘅嘢咯，而唔係去衡量話，喂，我一定要做呢個活動變成有錢先有意義。而家咧好多人咧將個人生意義咧係同金錢掛鈎，即係好啦，你打機打得叻，冇人讚你嘅，唔會有人讚你話，哇，你打機打得好叻喎咁樣。但係如果你用打機變成一個電競揾到錢，啲人就會讚你捧上天。但係兩件事其實係冇分別，但係嗰個價值個定義就有分別啦。你一個咧係你本身自身嘅價值，你覺得我玩得好開心，好盡興；而另一個咧就係我要賺錢，我要贏到呢啲比賽，咁應該係兩個唔同嘅價值觀嚟。所以咧，
人生說明書第2集咧，我想講咧就唔好將你對一樣嘢嘅價值同一個經濟價值掛鈎。好似你有啲人話喂，嫁入豪門就係成功啦，嫁得好普通就係失敗啦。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價值係掛鈎嘅一個現象，即係話佢平凡嘅生活，同屋企人冇鬧交，相處融洽，其實已經係大成功嚟。唔係話一定要喂嫁得好有錢啊，咁你就好成功。兩樣嘢咧係唔係等好嚟？另一個咧就係需要知道你定義嗰樣嘢有價值先至係最重要。如果你發現你而家做緊嗰樣嘢，你本身唔好攞個經濟價值嚟評論，你本身你覺得做緊呢樣嘢冇意義、唔開心嘅，其實你應該盡快停止嘅。點解？因為人生係好時間好短啊，你每一日都係倒數緊，所以有乜嘢你應該去做，你好想去做，你唔好俾藉口自己去拖延，應該立即去做，立即作出一個轉變，將你人生導向你覺得有意義嘅情況之下去生存。唔好導向咧係要揾更加多錢，因為錢係永遠揾唔晒。首先第一，同埋你只會咧好似飲咗鹹水一樣，財富就係一樣咁嘅嘢，你越飲越渴嘅。你唯一解渴嘅方法就係飲淡水或者飲清水，因為你飲清水淡而無味，你唔好加啲鹽落去，你加咗錢呢樣嘢落去咧，你就越飲越口渴嘅。你揾到你第一個100萬，你就想1000萬，1000萬你想揾億，無止境嘅呢樣嘢。但係你有咩有止境啊？就係你生命喺度倒數緊，你每一刻都係好珍貴、好重要，唔好浪費換一啲咧無止境嘅嘢。除非你真係喂，我真係唔得啦，我手停口停，我冇晒任何生存條件嘅，咁你當然係錢係優先啦。但係若果你唔係嘅，不妨慢落嚟啦。如果你唔係真係話喂，我去到一個逼近眉睫啊，真係唔得嘅，咁你不如慢落嚟，諗下你人生，你真係想做啲乜嘢，會令你好滿足嘅，你冇錢都肯去做嘅，咁你去做啦。唔好俾自己有一個後悔啊！唔好俾自己一個後悔，唔好俾自己有一個去到生命就嚟完結嘅時候，你發覺我換咗呢啲錢翻嚟係冇用嘅，係唔能夠達到你自己目的，但係你最終你時間已經冇啦，你嗰種後悔係非常之殘酷㗎。你好似你好想去一個旅行，好想去一個體驗，但係你從來都冇起身去過，或者我想做一個生意，我好想去做，無論成敗與否我都會做，咁你就去做啦，因為人生只係一次，你唔好好咁利用佢咧，醫生係白過咗。所以我咧有一樣嘢非常之唔贊同，就係躺平。躺平我非常之唔贊同。即係玩一個遊戲咧，你就係開咗機之後咧，你乜都冇做過，飲食生存嚇，獲得其他嘢都未必係一個你最想嘅狀態。最想嘅狀態就係你去完成你好想做嘅一啲嘢，完成你心目中嘅 checklist。哪怕呢個 checklist 係非常之無聊，喺大眾眼中係冇意義嘅，其實係冇所謂嘅。因為你個定義人生說明書嘅第2集咧，就想同大家講，應該將你自己覺得有意義嘅嘢放喺最前，所有嘢都係唔重要，唔好俾人浪費你嘅生命，因為人哋叫你一定要做呢樣嘢你就去做，你唔使一定要做嗰樣嘢，揀選你人生最重要嘅嘢，盡快先做咗先，因為我哋每日都去倒數緊。唔好浪費任何時間。好啦，如果對今集大家有咩意見，或者大家想長談啲乜嘢嘅，好歡迎咧你加入呢個頻道。咁亦都咧可以喺下邊咧留言啦，或者咧去我
奇異妄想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留言嘅咁因為 Spotify 咧就冇得留言啦咁我希望咧帶俾大家有啲重新嘅觀點帶俾大家點點滴滴唔同嘅回憶同埋一啲思考嘅方向。